都係12月13號挨晚嘅時間，5點半，同樣翻過嚟行下呢個四海城。四海城呢邊嘅燈光咁靚，咁有聖誕氣氛，冇理由淨係嚟一次㗎，梗係要嚟多次啦！趁而家唔落雨咯喎。又係我問。未夠6點鐘嘅呢個鐘數已經着晒燈啦。嗱，四海城啊，喂，讀埋英文啦。Four Seas City。真係好似人哋影嗰啲外國街頭嗰啲聖誕嗰啲裝飾喎。好有氣氛啊！呢個鐘數仲有埋啲街頭 show 喎，唱埋啲歌啊！2026啊，提前2026。呢度真係勁有新年氣氛。要揾啲嘢食。嗰度又好靚入邊。呢個又好靚。